位波波哥哥嘅忠實 fans 大家好。有啲忠實 fans 係有課金俾佢，有啲忠實 fans 係冇課金俾佢。我課金嘅意思有可能話係入會員啦，或者係直播間課金啦、留言區課金啦呢啲嘅。不過有啲係就好似我嗰啲啦，我係冇錢噶嘛，我都係忠實 fans 嚟嘅，可以話係。咁大家有可能唔知我係邊個啦，我係魚仔幫台嘅魚仔。好啦，各位忠實 fans，唔係忠實嗰啲都唔使驚，我哋都可以照樣睇下啲影片噶嘛，幫幫我啲影片噶嘛，所以大家都一齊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唔好灰心，一齊加油，努力，拜拜。我希望有50 follow 啊，起碼50訂閱嘢，拜拜。